問題問下積金局有冇定期審視咧，同旗下啲基金嗰個可投資範圍啦，包括啲金融產品啊、個類別啊等等啦。咁大家都知，其實近年香港都好多新嘅金融創新啦，譬如我哋第三代互聯網啊，我哋數字資產咁嘅推動啦，咁都有好多新嘅產品，譬如我哋一啲虛擬貨幣嘅 ETF 啊，一啲代幣化嘅債券啊。咁我唔知會唔會同旗下基金提議，或者呢啲都係一啲合法嘅產品，香港而家都推動新嘅創新，甚至乎即係起碼話俾佢聽，呢啲係一啲選項啦，等基金自己去考慮。係咪增加佢嘅投資類別？咁呢個第一個問題。咁第二就頭先好多議員都擔心我哋積金易平台啊。咁個平台知道之前當然下半年係一個好重要嘅關節啦，因為大部分都會下半年上啦。咁嗰個營運承辦商嗰邊應該會加人啦，我理解。咁但係其實加人我諗係咪都大家要再審視一下，淨係加人夠唔夠？因為嗰個pipeline 年底咁加法咧，嗰度個挑戰都幾大。我估計應該簽嗰份係一個類似 SLA 咁合同。咁其實包括佢用嘅科技產品都可以改嘅。咁變咗除咗加人之外，係咪有睇其他選項？包括佢有冇用啲最新嘅人工智能嘅 AI 嘅產品啊等等，去增加嗰個 migration 嘅順暢嘅問題。不過頭先聽到有提到人工智能嘅使用嗰樣嘢咧，我想問下啫，因為其實喺呢個行業使用人工智能啦，或者之前啲細微保險啊等等，內地都行得好前嘅嚇。尤其是而家我見有啲保險公司內地咧，成個 claims management 啊，索償由頭到尾都係人工智能做晒㗎啦，真係特別情況先至會彈翻去個真人嗰度。咁但係亦都有啲科技公司或者呢方面嘅供應商同我講話，香港喂，如果我哋保險行業要用成個索償過程咁樣啦，咁有時彈翻嚟嘅問題話啊，係咪要攞牌啊等等？咁你 AI 點攞牌咧？咁呢啲其實即係喺我哋個行業應用 AI 嗰度，我哋有冇喺呢度跟進咗嗰個發展嘅拆牆鬆綁，俾大家可以用多啲呢啲咁嘅工具咧？唔該。